講到大前晚咧，紅館正式落下咗帷幕嘅雷頌德作品演唱會。我哋除咗可以見到 Leon 壓軸、Kelly 勁舞、眾星捧阿 Mark 之外，當晚最出風頭嘅就莫過於阿 Mark 喺台上面大爆小峰同鄧麗欣已經拍拖7年呢個驚天大秘密。嗱，由於版權問題咧，我哋冇將呢個歷史性嘅一刻影低，但係喺後台我哋係捉住呢對甜蜜小情侶嚟翻個真情大逼宮啊！多謝觀眾俾面啦，都係睇嚟我哋呢個組合都幾深入民心下噶，咁啊就我哋會繼續合作啦。希望演員情侶演下夫妻咁樣啦，我唔介意，我唔介意。嗱，小峰，今次我哋都唔爭你啦，連你哋兩個合作過啲咩角色你都唔記得，冇心裝載啊你！係咪因為你哋拍咗咁耐拖，已經到咗7年之癢啦？哦，我哋知唔知啊？佢寫咗首歌係叫7年嘅，咁佢就即係硬踢首歌咁樣咯，係啊，即係你都好長情喎。嚇？好長情喎。長情咁長情我認嘅，咁講真就係啊。咁應該唔話我長情啊？係咯，其實係咪真係有7年之癢？有冇啊？冇啱。有冇啊？肯定啊！突然好痕。其實都唔係一定有嘅，有冇啊？其實。哇！手啊，呢個係手喎，呢個唔係問呢個。So far so good 啦。指都痕啊 ！So far so good。講搞到我周身痕而家。哇！見到 Stephy 問到小芳窒一窒咁嘅樣，睇嚟真係有啲嘢噃。而家小芳都幫自己辯駁咗一下啦。咁我哋成日都係我拍緊嘅時候咧，佢就係喺香港；佢拍緊嘅時候，我喺香港咁樣咯。即係好多時都係咁樣嘅。咁幾時又分開做嘢啊？佢過幾日走啦，翻拍劇啦。都話所以淨係呢個 show 見得最多。咁可以過去探佢咯，係嘛？嗯，可以探班啊？係啊，隨緣啦，係啊，咁啊交通好方便嘅。探班嘅。哎呀，小芳，家陣 Stephy 啊詐型話唔探你班呢，你不如嗱臨娶佢過門，咁咪唔使兩頭騰咁頭痕啦。其實即係未有咁嘅計劃住嘅都係。好緊張，好緊張。大家都好忙咁樣嘅嚇，一切隨緣啦。食慣十有國分未㗎？未。等得咁耐乜你？你覺得我等唔到啦？嚟啊！好後生㗎。我哋等唔到啊！你哋唔好咁心急啦，我一啲都唔心急，我都講過，我覺得想生小朋友嘅時候先結啲未遲嘅嚇，好似陳豪嗰啲咁啊！我咁又唔係，即係 plan 想有嘅時候先。睇嚟 Stephy 已經有晒計劃，有晒人生行程啦噃，都係時候輪到小芳你出嚟表態㗎啦。有 plan 好事啊！做人係應該有 plan。做人係應該有 plan 啊！係啊，硬晒太咁樣。你睇佢都件衫緊咯，條褲都緊到。